寶哥，今日煮咩餸？今日介紹個螞蟻上樹嘅星蛋，叫星叻。我哋首先介紹嘅材料先，有瑤柱、蟹黃啊、梅肉啊，剁咗碎啲梅肉噶啦，咁啊少少薑、乾葱、蒜蓉啊、粉絲、豆瓣醬、大豆芽、葱，同埋我哋呢個火腿汁。係啊，呢個火腿汁用咗差唔多4兩度啊。用嘅係用龍口粉絲。係啊，我哋用呢啲兩個咯。係啊，粉絲買翻嚟要點處理？粉絲買翻嚟咪浸水咯，浸凍水得噶啦。係浸半個鐘頭都 OK 啦，咁講。浸咗半個鐘頭佢咪變到呢啲咁咯。切咗呢啲大豆芽先，即係我哋咧就中意加啲大豆芽落嘅，即係好過啲粉絲咧就咁嘅。係啊，大豆芽有時食得過餸啊嘛，喺屋企係啊，你炒嚟炒去咧，全部都係炒粉絲啊嘛，係啊，加少少大豆芽落咯，係嘛？乾葱，跟住剁佢咯，薑米，係啦。喺高咧剁佢。寶哥，我想問，如果冇蟹膏要用咩啊？冇蟹膏咪唔使落啦，冇蟹膏唔使落啦，係咪？冇所謂噶。你就算咧你買兩隻細細隻啲膏蟹仔咧，係啊，咁咪得咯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現成嗰啲都有噶，係啊，有現成嗰啲一下嗰啲咧係啊，都有噶。即係如果冇蟹膏又唔好落咯。係冇蟹都冇所謂嘅，自己食啫嘛，係咪先？好，啲梅肉，係呢個梅肉用咗差唔多6兩度啦，係係嘛？你可以落4兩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喂，係喎，蟹膏呢度呢啲幾多兩啊？呢度兩隻蟹嘅，蟹拆咗落肉，基本打，基本冇得食啲兩。瑤柱一兩啊？瑤柱好少啫，瑤柱咧呢度咧用咗生粒度嘅， 3粒，即係生粒嗰啲日本瑤柱咧，係啊跟住咧蒸完之後咪爭嗰啲咩咯，係啊，浸咗水，等佢食透水1個鐘頭到。係跟住你咪蒸咗佢啦，到水浸咧，等佢慢慢自然咁樣發脹咁咪得咯。最緊要食透水啊嘛，你食佢唔透水咧，佢就好硬。呢度梅肉用咗6兩到啦。咁你如果你4兩啊，唔中意咁多肉嘅4兩啊、6兩啊、8兩都冇所謂啊，自己食冇所謂啊。係落少少鹽啊，糖少少啊，俾少少生抽得啦，啊，咁撈勻佢，係撈勻咗先。少少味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少少得噶啦，佢本身佢唔想佢啲肉咧咁寡噶嘛，你少少咪得咯，少少都係等佢滑啲咁樣咯。係啊，滑啲啦。啊，同埋易啲炒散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容易散啲嗱，又香啲咧雞蛋嗱，係啊，啊落少少得啦，半個仔得啦，即係半個雞蛋啊，係啊，咁撈勻佢先，紹酒少少啊，輕微胡椒粉啊，咁撈勻佢。好，我哋首先燒咗隻鑊啊，跟住咧擺埋啲肉鬆落去先。跟住咪嗰啲兜勻佢咯嗱，佢哋嗱，即係用個鑊鏟咧，你係咁樣兜勻佢 ，OK 嘅，冇問題噶，冇黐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嘛？係咪好輕鬆啊？咁樣，我中意咧揀啲梅肉咧，梅肉咧好似半肥瘦嘅，嗱呢啲咁咧咪瘦嘅，係咪呢啲肥嘅？係啊，即係佢香啲嘅炒出嚟嗱，嗱你亦都可以咧呢個時候咧咁樣嘅喎，落埋大豆芽炒都得喎，好啊，落埋大豆芽炒佢。咁你落大豆芽嗰時咧，一定要咩嘅喎？全大火喎，等啲大豆芽吸一吸啲肉味先。好香啊！輕輕你落少少鹽，唔使太多，咁啊少少糖，炒到佢咧大豆芽咧，佢因為大豆芽咧比較咧有少少青青地味㗎，主要咧你咪炒熟少少唔緊要啊。炒嗱，依家差唔多啦。你炒佢用冇差唔多大豆芽炒嘅幾分鐘到啦，咁咪倒起佢先。佢始終有少少水嘅，加夾佢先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嚟啦。燒紅隻鑊，再嚟過。落咗少少蒜蓉啊，頭先切咗啲苗頭蒜蓉、乾葱蓉嗰啲嘢先。
係唔使太多咁講啊。啊，如果油猛個頭係生細啲啊，係啦，爆開佢先。好嗱，而家 OK 啦嘛 ，OK 落埋瑤柱落去。啊，呢條瑤柱生粒到啦，再爆一爆佢先。啊，爆開佢先。啊，瑤柱要擎乾水係咪啊？係啦係咯，你可以留翻啲瑤柱水都得。瑤柱唔係會爆得好勁嘅咩？唔係你如果你係用油炸佢就爆啫。嗱，落埋啲豆瓣醬落去，一匙羹仔到，唔係一湯羹到啦。你如果你唔中意豆瓣醬嘅，你咪冇落咯。輕輕你讚一讚酒，啊讚一讚酒，火腿汁，嗱呢度火腿汁羊毛會咩㗎？啊羊毛差唔多4兩到，落晒佢。啊呢個少少豆瓣醬咧，你可以咁樣嘅，落埋落去。過一過佢，乾淨啲。咁你呢個時候咧，可以咁樣啦，落埋呢個大豆芽、肉鬆嗰啲，你中意咧螞蟻上樹啊咁樣講嚇，中意咧佢乾身或者濕濕地，乾身。中意乾身係咪？係。應該都好多人中意乾身嘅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啊。嗱，因為火腿質咧，佢本身有味啊嘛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咪試下咯。OK。你就試下。O 唔 OK 啊 OK 啊。 OK 係嘛？咁你咧嗱，我覺得呢個味道咧，佢未夠好特別、好惹味嘅。係啊。你可以落少啲胡椒粉，少少胡椒粉先嚇。嗱，依家落未落粉絲之前，蠔油1湯匙仔度咧。嗱，輕微糖。嗱，你一陣咧出嚟個味道咧就唔同嘅一陣粉絲。嗱，我哋依家落埋粉絲落去。OK。啊。哦，咁樣炒嘅。啊，咁樣。嗱，嗱，依家兜勻佢嚇。對，係咪？係。你啲粉絲唔會黐底㗎，你唔使驚啊！嗱，依家你粉絲浸咗半個鐘頭到，跟住咧揾個筲箕好，揾個咩都好，平乾佢，平乾啲水啊！你亦都可以咧呢個時候咧落埋啲葱花落去，啊啊！嗱，你而家係咪睇到依家成個好似金黃色咁啊？係嘛？靚晒。未算靚晒。嗱，依家差唔多乾身啦，係咪？係。咁我落埋啲蟹黃，呢啲熟咗啦。蟹黃咧，你可以咧蒸佢，跟住先剁又得。我驚你生炒咧，佢哋咧可能咧未必掌握到。嗱，如果蒸幾耐啊？3分鐘。蒸係啊，差唔多啦，3分鐘都 OK 嘅，熟晒㗎啦。因為佢冇其他嘢嘛。嗱，咁樣又得，即係你咁樣兜又得，咁樣兜又得，咁樣。啊！佢唔會黐底㗎啦，嗱，見唔到？見唔到？嗱，係嘛？嗱，你依家試下，同頭先你試咧，完全兩回事嚟嘅。係啊。啊，你又試下先啦。好。哇！嗱，正啊！好。係嘛？因為咧佢有瑤柱啊，有啲膏蟹啲膏啊。係啊。佢食落去，你食到啲膏食落去咧，佢一爆啊！係啊。嗰陣味咧，佢即係個鮮味爆出嚟嘅，係嘛？哇！呢個 OK。所以話咧，呢個咧係星叻，係啊。代表我哋香港人嗰啲精神。OK。星叻。OK。整到斤嘅。哇！又食？講笑，呢個真係好食。哦，係咪先？再嚟，你嗰條嘢係咁對住我喎，搞到我落唔到喎。唔係嗰支咪啊，咪呢個嘢 cut 咗佢啫。咪一陣咧，嗰啲人係咁講嘢啊，真係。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瑤柱膏蟹星叻版就螞蟻上樹。正啊！唉，OK。我哋講正。正。 Very good 啊！呢個真係 very good。好。